活到100歲先知道，將紅糖陳醋薑同豬腳一齊上鑊煮一煮，作用竟然咁犀利㗎。俗話講，冬食蘿蔔，夏食薑。我老婆啊，夏天嘅時候一吹空調，做少少嘢啊，就成身汗啊。冬天嘅時候呢，呢度啊赤下，哇，好似條雪條咁，真係睇住都心痛啊！如果經常係咁啊，鐵塔都頂唔住㗎。如果你或者你屋企人都係咁啊，今日呢個湯就建議你收藏好啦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食材先。首先準備咗半隻豬腳、紅糖陳醋薑。今日呢啖湯嘅靈魂所在呢，就係呢個紅糖陳醋薑啦。首先呢，將呢個豬腳焯下水先，倒入焯過水嘅豬腳、紅糖陳醋薑、長江水，有條件嘅加多碗西江水。然後扣蓋煮佢50分鐘就得㗎啦。嚟，夠鐘，睇下煲靚嘢先。哇，睇唔睇到豬腳啊？已經 Q 彈啦。哇，你睇下，一啲都唔油膩啊！你睇下啲肉 Q 彈，真係正啊！哇，你睇下啲薑片，已經煮到佢出晒味啦。咁樣搭啊，真係正。你平常時啊喺屋企煲嗰啲豬腳醋，比較濃比較重啊，你唔係幾鍾意飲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呢種啊紅糖陳醋薑片，搭埋半隻豬腳一齊煲，哇！又可以飲豬腳醋啊，又可以當湯飲，真係正嘅。建議你啊得閒都試一試啊！呢種紅糖陳醋薑片啊，又可以用嚟煲湯咧，又可以用嚟當零食食啊，軟糯香甜啊，Q 彈咁。幾靚啊！嚟試試先。哇，幾正啊！哇，朋友們，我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養生食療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可唔可以辛苦大家幫手點個免費嘅小心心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萬分感謝。哇！啖豬腳淡嘅甜香味，入口即化，真係靚啊！整翻塊薑片試試先。哇！啖薑片食落去啊，有少少好似冬瓜糖咁軟糯啊！哇！唔好似我哋平常時食嗰啲豬腳醋咁，哇！好多渣，好多絲啊！咁樣煲湯啊，特別靚啊！好似出面煲嗰啲豬腳醋一模一樣，但係呢，佢係淡型嘅呢種煲法啊，飲多啲都唔會覺得油膩嘅，真係正啊！甜地，哇，好潤啊！哇，越飲越想飲啊，真係正！記得點讚收藏一下，或者轉發俾你嘅屋企人試一試啊！